好啦，各位 fans 嗱，已經去到立秋咯喎，立秋就過咗咯喎，立秋過咗之後到咩啊？今個月咧就係7月咩嚟嘅？就係中元節咯喎，咁就係鬼節啦。咁鬼節咧通常咧就會7月初1就至到7月30號地度誕嗰日咧，佢就關門嘅。今日開始咧就已經一路就開始咧就放個鬼門關啦。今日初三㗎啦，嚇，咁咧就大家都要小心。你信唔信有鬼啊？唔信啊？其實真嘅，信者就有咯，唔信者冇嘅。呢啲必然係一個好現象。人嘅心理作祟，人嘅心理驚，有啲嘅心理唔驚，但到頭來都打晒冷震咁啊！撞到咪驚咯，撞唔到咪唔驚咯嚇。好啦，今年今個月份咧就係立秋啦，立秋就係由呢個係8月7號至到9月8號就係立秋㗎啦。立秋嗰啲同我講下，因為咧中元節咧係7月初1就會過咗㗎，過埋個立秋㗎嚇。成個立秋佢係搭住埋嗰個係丁酉月份嘅嚇，丁酉月份嘅嚇，咁就會過嘅嚇。咁就點解咧？我同大家講下啦。第一樣嘢咧喺今個月份咧，佢係中元節，中元節咧就係鬼節啦。咁喺中國古代文化嚟計咧，通常咧都係唔係幾 good luck 㗎。咁通常啦嫁娶啊，或者係辦喜事啊，都唔會做呢個動作㗎啦嚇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剪頭髮都要記一記啦嚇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啦，7月份唔好剪頭髮，又唔好剪指甲，最好咧就盡量唔好用刀鉸剪啊，或者係嗰啲係嗰個火灼自己個背脊嗰啲叫做拔罐啊嚇，都係避免小心啦。因為今年咧就係5陽皆火，火毒係嘛？好嗱，大家要記住日子喎，就農曆嘅7月初3啦、初4啦、14啦、15啦、17啦、21啦、29啦，呢幾日最好唔好去剪頭髮，全日都不適宜㗎啦嚇，又唔好去剪指甲啦。最好咧就唔好有火灼嘅整嘅美容啦，或者係其他背脊喎，得唔得嚇？咁如果你信嘅，咁當然係心安理得啦。你唔信嘅都係心安理得，係嘛？冇所謂㗎，我唔信，我今日剪頭髮，聽日剪頭髮，咁啊冇所謂。咁如果係啱啱碰到你時運低嘅，或者你個八字入邊嘅用神係弱嘅，咁就有陣時啲嘢個支支助助都會嗨到少少啦，好嘛嚇？咁啊祝願大家記住我講啦喎，好唔好？好，祝願大家福星高照啊！扎古拉古，扎古拉士。